一世係得。哇！你犀利咁大嘅。好嘅。係，唔該㗎。呢個啊？呢個最大啊！呢個好影啦，呢個啦，好冇？我唔要大嘅，得啦，慢慢啦，食過蝦先啦。Hai, kembali lagi dengan saya Titi Ensya. Kali ini berada di Cina, Zhongshan ya sobat. Ikuti terus vlog saya kali ini di Cina seperti apa. Dan jangan lupa bantu supportnya, like, comment, dan subscribe.帶過嚟真會咧，後悔得人哋成日催人哋晚晚食好嘢嘅，真係係喎，但係何老闆唔請呢啲㗎，何老闆唔食呢啲。何老闆呢個犀利，呢個大到好靚呢個。呢個唔捨得食呢個啊！呢個心心真係真係。呢個你嗱呢個食得啊，呢個食得啊。佢啊，係啊，28歲啊，今年28歲啊。係。我話佢50幾歲就鋪低嘅啫，話俾人聽我病啊！哎呀，咁你啊，多咗啦嚇，係啊，25、28咁鬼28啫嘛。好多大壽啦！幾多歲？係。誒，你食啊呢個你食啊，食埋啲骨啊，咁靚。哇！你睇好，喂，呢個好嘢，你隻緊解啊，幫我。哇！好靚啊！係咪你幫我解啊？係啊。哎呀！同你影啊你。睇得咁靚，做乜你做啲？我冇得食，手機食。要好心機食啊！呢個蘿蔔糕嚟嘅。開，佢未開。咪咯。點揼揼？你開機㗎原來，誒得俾匙羹，俾匙羹。唔係一起身開機咁樣。得㗎，俾匙羹一啲啦。即係捉到呢個稻香都一賣就咧，中間即係食完飯行過嚟。個炒飯好熱㗎，慢慢食啊！咁多嘢啊！一人不啲啦。一人不兩羹都唔止啊！夠啦。嗯。啲黑黑松露而家。嗱，你個飯你最緊要食飯啊！大酒店啊，呢間酒店啊，黃色嘅得間大酒店嚟㗎，假日酒店啊，我食過一次buffet。一人乘車。周大福啊，影周大福啦，香港嘅，睇嗱，香港嘅。全部都咁好啊！煙酒家、醫療乜都有，棋牌乜都有，酒家幾靚，飲茶好多人飲茶。椰子根、椰子印雞。哇！嘈到不得了咯！哎呀，天樂酒店啊喺呢度。
唔好理啦，點買點食咯。呢隻大條好多，係啊，大好多。大啲過琴晚啲。勁㗎啦都。咁大隻啲，我覺得。有學幾勁。師傅仲大。琴日啲人知，呢仲大過琴日嗰啲嘢。買一個係得。哇！你犀利咁大隻。好嘅。係，唔該㗎。呢個啊？呢個最大啊！呢個好影啦。呢個啦，好冇？我唔要大嘅，得啦，慢慢啦，食過啦，先啦。